大家好，呢個影片咧係2024年嘅 DSE 試題卷2嘅第42題，係關於排列嘅數目嘅。咁題目咧就話兩個經理啦、7個主任啦排成一隊，然之後沒有經理雙輪而排，咁可以排幾多隊出嚟？咁因為咧經理嘅英文係 manager 啦，我會用 M 去表達經理啊。然之後咧主任嘅英文係 officer 啦，咁但係個 O 字咧就同個零字好相似啦。咁所以跟住咧我會用第二個英文字母 F 咧去表達主任啦。咁呢條影片咧都會講埋咧，如果佢哋雙輪而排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諗啦？好，第一樣我哋思考嘅係經理不雙輪而排。當我哋處理呢個情況嘅時候咧，某樣東西不雙輪而排咧，咁我哋就會先思考另一樣物品，佢哋點樣排先啦。今次係經理不雙輪而排，咁所以我哋首先考慮嘅會考慮主任佢哋嘅排列方法啦。咁主任有7位，我哋要7個人排7個位，咁所以咧可以寫7排7，又或者咧7嘅階乘啦，又或者7嘅 factorial。咁我自己習慣咧會寫7排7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排咗7個主任之後咧，就再諗啦。咁啲經理可以擺喺邊個位置咧？咁經理當然可以排最前啦，亦都有可能係排最尾啦，亦都可以咧係每個主任之間。咁所以咧，經理咧可以擺喺幾多個位咧？總共有8個位咧，我哋可以擺2個經理嘅。咁所以咧，經理嘅排法會係8個位排2個經理。咁樣嘅做法咧，咁樣嘅寫法咧，就會計到咧經理不雙輪而排嘅隊嘅數目啦。咁會計到咧係 C 嘅選項282240。咁呢個係不雙輪而排嘅做法。咁跟住咧就會講埋咧，如果佢哋雙輪而排，我哋會點樣諗啦？咁如果係雙輪而排嘅話咧，我哋嘅諗法咧就啱啱相反調轉咯。頭先不雙輪而排咧，我哋會排咗另一樣東西，排咗主任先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雙輪而排咧，我哋就會排翻經理先啦。咁2個經理要排2個位，咁所以咧佢哋嘅排列次序就會係2排2啦，或者2嘅階乘啦，或者2嘅 factorial 啦。咁我自己習慣寫2排2。咁當我哋將2個經理排晒隊啦，然之後咧，你當我哋用手扣扣住佢哋又好，用鎖鏈鎖住佢哋又好，然之後咧就變成一個物品。然之後咧，再同另外嗰7個主任咧去排隊咯。咁所以咧，總共咧會有8樣嘢我哋需要排隊嘅。咁所以跟住落嚟咧，就會係有8樣東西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要排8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寫8排8，或者8嘅階乘啦，或者8嘅 factorial 咯。咁呢個咧就會係雙輪而排嘅思考方法。好，總結一下，不雙輪而排會點樣去諗咧？就會排咗另一樣東西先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先排主任，然之後再揾翻幾多個空間，攝翻2個經理入去。而雙輪而排嘅時候咧，就調轉啦。我哋會先排咗雙輪而排嘅東西啦。咁今次就係講主任雙輪而排，咁所以2個人咧先排一隊。然之後咧，嗰7個嘅主任咧就會同2個黐埋咗嘅經理咧再排隊，咁所以有8樣嘢排8個位。咁呢個咧係不雙輪而排同埋雙輪而排嘅思考方法啦。